個天俾嘢你，從嚟都唔會俾到十足十㗎。俾你銀紙就唔俾你健康，俾你仔女孝順就唔俾你夫妻和睦，俾你兒孫滿堂就唔俾你身體硬淨。總之嚟講，普通人佢永遠唔會俾你樣樣都攞到盡㗎。道德經裏邊話大成若缺，其用不弊，意思好清楚，就係你失去嘅，你未得到嘅，唔係個天唔俾你，而係喺度保護緊你。譬如一個女人，你會發覺如果佢有個好嘅老豆，咁佢好大機會冇一個好嘅仔；如果佢有一個好嘅老公，咁就好大機會冇一個好嘅老豆。呢啲就係叫做天道嘅平衡。但係偏偏好多人覺得，喂，我要妻財子祿壽霸齊先至好。我有個客叫做陳生，後生嗰陣真係搏到盡㗎，生意做到好大，有錢有面有靚老婆，又有醒目仔女，身體又 very 好，睇落啊真係人生贏家啦，係咪？嗱，妻財子祿壽，喂，樣樣佢立齊晒喎。但係後來發生咗咩事呢？佢覺得自己真係無所不能，想將呢個生意做大啲，又想個老婆再溫柔啲，或者甚至換咗個老婆佢，想啲仔女咧再叻啲。但係慢慢問題就嚟啦噃，生意係大咗啊，應酬就多咗啦，跟住身體就冧咗啦，對老婆要求多咗，個關係就緊張咗，對仔女期望高咗，咁啊仔女壓力大，亦都反叛咗。咁結果呢，陳生就捱到冧咗，公司執咗，老婆同佢離咗婚，仔女都唔睬佢。點解會咁樣？因為係因果啊嘛。你每一個行為都會產生一個相等或者相反嘅作用。人嘅慾望無限，攞咗1000就想攞10000，做咗皇帝就想做神仙，但係佢都忽略咗人嘅精力係有限嘅，血氣亦都有限，承載嘅能力更加有限。呢啲有限嘅因素就注定咗你唔可以乜都有嘅。道德經講得好明白，禍莫大於不知足，咎莫大於欲得。意思好簡單，就係人最大嘅禍害就係唔滿足、唔知足，最大嘅過錯就係貪得無厭。嗱，反過嚟講，有啲平平無奇嘅人，雖然人生咧有少少缺陷，但係日子過得安安穩穩，因為你缺咗嘅嗰樣嘢唔係缺陷，佢係一個安全閥，佢就係提醒你唔好驕傲，唔好鬆懈，佢亦都係你上升嘅空間，因為你係缺咗啊嘛，你先至有動力去追求、去成長。當然，亦都有人會話：喂，我身邊啊邊個喂，好似真係乜都有喎，咁啊真係錯晒。你羨慕嘅任何一個人，佢都冇你諗到咁圓滿。如果你覺得喂邊個真係好圓滿，只能夠證明你唔夠了解佢，呢個係真㗎。我見過好多身家幾千萬，日日焦慮到瞓唔着，逼到自己半個神經病咁樣。亦都有好多負債幾百個，仲喺朋友圈嗰度扮闊佬啦，打中個面充大頭鬼啦。嗱，人生就係咁樣，邊個人屋企個鑊底咧都肯定有少少邋遢㗎啦。我身邊有好多撈得掂嘅客人，如果佢喺一個週期之內覺得喂好似冇乜意外咁樣嘅，反而就會心慌慌啦，因為佢哋知道喂係咪喺度有個大鑊嘢準備出嚟啊咁。相反就係如果生活裏邊成日有啲小意外，反而係安全㗎，因為起碼證明咗唔會有個大氹喺度等緊你。所以人呢一世唔好貪心，你唔會乜都有，但係仆咗街亦都唔需要灰心喎，你唔會乜都冇㗎。人生小滿勝萬全啊嘛。